翻到嚟呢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會破壞課室。好啊，首先係體育堂，唔中意上體育堂，俾你上，唔俾上，唔俾上，俾上上堂咪上，唔俾上，唔俾上，教書唔俾教，老師唔俾教啫，俾教，俾教，上堂可能黑板都打唔嚟。滅火筒，邊個話每個班課室都滅火筒㗎？我打爆佢啦！其實打爆佢，我住。你炸爆啦！上課，處乜鬼啊？處乜鬼？處乜鬼？未俾多上嘢啊！你俾我嚟打你！咩圖書館、圖書室、張相、超級無力終極書櫃啊，冧晒佢先！雜誌櫃啊，全部冧咗佢，全部冧晒佢。玩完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就係玩完咁多先，我哋下一集就拍過第二啲嘢，唔該先，拜拜。